好，Dicky，多謝你接受今次嘅訪問啦。咁就我知道你喺嗰個做電商嘅第三者物流公司咧，其實有一行咧有好豐富嘅經驗喎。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處理呢個電商物流上面究竟主要嘅職責同埋恆常嘅工作範疇係啲乜嘢嚟咧？其實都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因為我其實係 Dealercense 裏面嘅創辦人之一啦。咁其實 Dealercense 每日處理咁多嘅包裹嘅時候咧，其實係需要好多嘅支援喺裏面嘅。咁我哋日常生活其實係好多嘢要做嘅，即係物流裏面。其實我自己譬如管理緊一個團隊係講緊100幾人嘅團隊啦。咁因為 Dealercense 其實係由零開始慢慢 build up 到而家100幾人嘅團隊。咁其實我哋個 network 亦都有好多嘅 parcel 喺度走緊啦。咁我哋有大概成200幾個嘅 vendor 啦。客戶群組亦都有成3000幾個，咁所以咧，我每日都要係令到呢啲 parcel 順利地從一啲seller 運送到去呢啲 buyer 嘅手中咁呢個就係我嘅任務嚟嘅。咁其實除咗我哋 daily 嘅活動之外啦，其實我哋都仲要兼顧好多 development 嘅嘢啦。因為電商物流其實瞬息萬變啦，咁我哋就要不停去爭取市場嘅空間咁呢個就係我哋每日都要恆常去做好多 development 嘅嘢，去同我哋 competitor 競爭啦。頭先阿 Dicky 我就知道你提到就話要處理一啲恆常好多千變萬化嘅包裹啦，又要做一啲唔同業務嘅發展，又要對住唔同嘅競爭者啦。咁其實呢份工咁有挑戰性，點解你會係咁有熱誠去加入呢個物流行業呢？其實都好難嘅。本身咧，我哋喺10年前咧，我哋都係 seller 嚟嘅咁其實10年前我哋做 seller 嘅時候，覺得好辛苦喺香港做生意。咁我哋有好多行家啦，其實已經係 migrate 咗過去內地啦因為香港做生意地租又貴人工又貴物流嘅線路又好少。咁所以嚟講咧，我哋慢慢去轉變咁我哋由 seller 覺得，我哋真係嗰個生態唔係幾好喎。咁我哋就慢慢話不如我哋搞多一間物流公司出嚟啦。咁就之後就成立咗 Dealercense 咁就 dealer 同埋 send 就幫啲 seller 去 send 嘢咁解咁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其實我哋好努力咁去做啦，即係將啲包裹就 through 我哋嘅 network 建立好多唔同嘅 network。去 send 嘢，咁就希望我哋嘅 seller 喺香港可以做好個生態，咁亦都可以 benefit 到 to 呢個e-commerce 嘅 industry 咁樣。明白。其實聽你講都好有抱負啦，咁就將一啲嘅本身單一嘅物流行業啦，變為一啲好多元化嘅電商啦，以至到都好啱一個疫情上邊嗰個嘅改變，而家都好中意嗰個電商喎。咁你成立呢個公司同埋擴展期間啦，究竟我想問，究竟面對住主要啲咩挑戰同困難呢？其實 Dealercense 係由零開始去 build up 㗎。咁其實咧，我哋係冇攞過任何 funding啦，我哋又冇攞過任何人嘅借過人嘅任何嘅錢啦。咁由零初創其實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咁我都好記得我哋初創嘅時候就3位 founder 咁因為冇請到人。所以譬如有啲貨嚟到嘅時候，我哋自己要落去拆車啦，咁大熱天時又要自己去送貨啦咁樣。咁亦都亦記得有一個場景就係話，我係送完貨之後就即刻去換西裝，跟住就上到去一個 seller 度見客。咁個 seller 咧就同我講：咦，頭先送貨嗰個係咪你嚟㗎？咁我就同佢講：係啊，其實 Dealercense 係一間初創公司。咁其實咧，除咗我哋係要送貨之外，我哋亦都要兼顧埋做 sales 啦，做埋好多 admin 嘅嘢啦咁嘅。所以呢段時間係對我哋嚟講係最辛苦嘅時間啦。咁但係亦都咁講啦，因為經過呢啲最辛苦嘅時間，我哋覺得就係我哋對呢個行業好熟悉啦咁亦都係 build up 咗我哋嘅信心喺呢個行業裏面啦咁我見到你好似扮演到唔同嘅角色喎，好似跟住咧就着住戲服咁樣去見住你個客咧，其實真係好唔簡單，即係話你文武都 OK 嘅啫咁樣啦，會係咁樣啦。咁可唔可以講下究竟其實你嗰個嘅好多人都其實
對一個嘅電商物流上邊，其實都係唔知道個日常運作係啲乜嘢嚟嘅。究竟電商物流究竟嗰個幕後嘅工作牽涉到嘅範疇係啲乜嘢嚟咧？其實好多人都唔明我哋做物流嘅一啲日常工作嘅。其實佢哋嘅簡單理解就係我寄嘢咯，呢啲物流咪運輸咯。其實都唔一定嘅，因為咧我哋其實牽涉到一啲嘅供應鏈嘅管理啦，嚇，由 seller 佢點樣去生產，跟住之後點樣配送嚇，去到我哋做倉儲，亦都會牽涉好多數據嘅傳輸同埋一啲關務嘅合作咁樣。咁其實咧由一件件。嗱，你諗一件件就簡單啦。如果當你可能係有好多個 seller，每日賣緊好幾百件件，亦都好多 buyer 喺世界各地而家賣緊貨，咁我哋要係用好多嘅渠道嚇，講緊係可能係幾百條嘅渠道，從一啲 seller 賣過去一啲 buyer 嗰度，其實呢個複雜性係好高嘅嚇。明白嘅。咁你見到就係話，原來幕後工作都牽涉到好似兵工咁樣啦，就要去分散唔同嘅工序。咁我想問喺你個電商物流入邊，有冇牽涉到做一啲創新嘅科技或者技術去改變一個嘅供應鏈嗰度咧？其實我哋一路 DealerSend 都標榜自己都係一間 Tech Logistics 嘅公司嚟嘅嚇。咁我哋同傳統嘅物流唔同，因為傳統物流就係大貨嚇空運，咁就一票貨就一張提單咁樣搞掂，但係我哋其實係每日處理上10萬件甚至上100萬件嘅件，所以我哋裏面咧係牽涉到好多數據喺裏面嚇，亦都好多信息嘅傳播嚇，亦都有好多究竟我件件去到邊啊？我要追蹤呢啲咁嘅情況。咁其實喺裏面咧，我哋用咗好多大數據嘅管理啦。咁而家亦都引入咗一啲 AI 嘅新穎啲嘅概念啦。咁就去幫到啲 seller。去分析翻佢而家每一日寄件係去咩國家多啊？佢寄嘅咩產品最多啊？咁其實好多 seller 都係咁樣同我哋講翻嘅。其實係多謝我哋 DealerSend嘅，因為譬如我哋講咗，而家以色列呢個國家原來係好多市場喎，市場好大嘅喎嚇，好多件可以寄去以色列嘅喎。咁佢哋亦都會將佢哋嘅廣告投入翻喺以色列呢個市場度嚇，咁變咗。對 seller 嚟講，我哋運用咗啲數據去俾到一啲 insight 佢哋，咁佢哋就自然可以投入多啲喺呢個市場，亦都產出個回報，亦都對 seller 嚟講係好高啊。咁所以嚟講咧，喺 DealerSend 嘅角度咧，我哋有好多大數據嘅管理啊，亦都用喺呢啲咁嘅創新科技啊。其實聽到你講緊間公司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係咩？好多人誤以為物流係一個好勞動性、好簡單，原來都知道原來係一個大數據同埋高端科技，原來係牽涉到好多人都誤解啦。咁其實而家都講緊一啲大數據嘅時代嘅，你可唔可以講下究竟我哋作為一個大專嘅學生，究竟應該點樣去預備一個加入一個電商物流行業呢？其實物流咧係佔香港嘅 GDP 20%嘅。其實喺物流裏面係好廣闊，亦都有好大嘅空間係可以賺好多嘅錢。如果向錢看，當然物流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你可能佔即係入到去做少少1%，其實你已經可以賺好多好多嘅錢。咁呢個係其一啦。咁如果唔係往錢看嘅時候，其實物流亦都有好多崗位嘅，係有銷售啦，有 operation 啦，亦都頭先有講到 IT 啦、AI 啦、marketing 啦。咁其實係好適合唔同類型嘅學生去投身呢個行業嘅喎。譬如嚟講銷售我哋只要個 presentation skill 做得好，或者個人 outgoing，其實就可以 adapt to 呢個物流嘅銷售環境㗎咯喎。咁如果譬如咁講，我讀 IT 嘅，我自己 programming 好叻嘅，咁佢就可以去我哋 IT 嘅部門做一啲數據嘅分析啦，亦都可以去設計一啲我哋叫做物流嘅應用系統啦，例如 WMS 啦、ERP 啦呢啲。咁其實有好多好多嘅崗位係可以俾到好多大專嘅學生去發揮佢哋嘅所長嘅。明白。即係話換言之，就話學生可能係透過一啲嘅實習啦，或者去做一啲嘅參觀，能夠更加了解佢哋職前嘅需要同埋嗰個嘅性格上面啦。咁我又想問啦，頭先你講緊電商物流呢樣嘢啦，供應鏈啦。
咁其實都係啲人都講話，成日都講同可持續發展咧係一個有一定嘅關係。咁究竟你可唔可以講下，究竟電商物流同埋可持續發展究竟點樣可以互相去融合一齊咧？其實可持續發展咧，Dealer Zen我哋就不停喺度做緊㗎啦。譬如啦，減排啦、減碳啦，呢啲其實一路都喺度做緊。我自己認為咧，如果要做一個可持續發展咧，必定要係啲 seller 或者係啲寄件人都有 benefit 嘅，咁佢哋先至會願意去同我哋配合去做一個叫做節能嘅玩法啦。例如我舉個例子我哋做一個無紙化咁絕對係可以減排啦或者減碳啦咁樣。咁但係我哋要講翻俾我哋嘅 seller 知道，原來無紙化之後咧，我哋嘅清關係會快咗嘅喎，我哋個便利性又會高咗嘅喎佢哋亦都唔使打印咁多紙張啦，咁樣變咗佢哋亦都慳咗好多咁樣。亦都另外一方面喺包裝物料上面，喺物流界亦都係好多咁如果我哋可以推介俾啲 seller 話俾佢知，原來包裝你用一啲叫做譬如 user friendly 啲嘅係紙或者係木咁嘅一啲包裝 ，instead of 膠嘅包裝咧，其實有好多 buyer 係 appreciate 嘅喎。咁如果佢哋 appreciate 嘅時候，翻單量咪又高咗咯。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如果我哋喺一個綠能或者減排減碳呢啲話題上面，能夠大家都有裨益嘅時候咧，咁佢哋亦都好願意去支持我哋去做呢個持續發展嘅。咁聽你講就係電商物流啦，其實係一個可持續發展一個主要嘅一個行動嘅目標啦，同埋一個主要係一個好好嘅公司嘅策略將來嘅趨勢啦咁樣啦。咁我想問啦，喺你嗰個發展物流個經驗裏邊啦，咁其實你都會係對於嗰個令到希望多啲年青人去加入呢一個行業啦，你可唔可以有一啲鼓勵嘅説話，能夠讓年青人係加入呢一個物流嘅行業呢？就想同各位講就係話，希望大家珍惜時間啦，因為世界真係變得好快，我哋係寧願一步一步咁去實踐自己嘅夢想，都唔好固步自封啦咁樣。好，咁就今日啦，好多謝阿 Dicky 啦，咁就會好真實嘅訪問啦，同埋係一啲真實個案嘅分析。咁就其實咧，我哋做電商物流啦，其實係一個新興嘅行業。當大家去諗自己思考邊啲行業同埋升學嘅選擇嗰陣時，都不妨考慮下有一啲唔同跨界別或者跨學科去發展，咁讓大家能夠可以諗一諗電商物流其實係一個係可以將來發展嘅趨勢，特別喺一個疫情之下一個新興嘅產業。咁就多謝大家收睇。